就真係乜嘢都好㗎。嗱，大家試下咁嘅角度去諗啊！嗱，第一、第二章其實一開始就講虛空，然之後就講咗用好多唔同嘅角度去嘗試去驗證點樣先至係有意義嘅人生，都係虛空嘅。但係然之後去到話冇嘢好得過，你看着是好的，喺勞碌當中你都可以享福，你信唔信啊？咁啊，求主幫助我哋。所以喺勞碌當中嘅弟兄姊妹，譬如工作勞碌啊等等，我哋要問嘅點樣可以喺勞碌當中享福咧？咁樣呢個即係可以討論啊！有機會我哋討論，或者後面嘅時間咧，我哋先再討論。好，今日就到呢一度嚇，已經過咗差唔多10分鐘啦。咁我哋有一個好簡單嘅祈禱結束。都係天父俾我哋咧，今日打開傳道書，或者我哋熟悉唔熟悉幫助我哋咧係啟導我哋我哋都係要腳踏實地。我哋好落實面對我哋嘅生活，面對我哋嘅人生，喺現實嘅生活裏邊，我哋去尋求創造嘅主，好嘅主，愛我哋嘅主，點樣帶我哋去品嚐我哋蒙福嘅人生？求你帶領我哋，主啊，叫我哋唔好困囿咗喺我哋自己嘅思維、自己嘅定義、自己嘅理解嗰度，以至到咧我哋終日勞勞累累，或者頻頻撲撲，或者咧營營役役最終咧都係一種勞苦嘅感覺，一種虛空嘅感覺。求主帶領我哋，賜福俾我哋每一個追求學習嘅弟兄姊妹，我哋喺你嘅話語上面咧係有得着有成長。多謝你，同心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